Hello， 大家好，歡迎各位傳媒朋友出席 ViuTV 原創劇《法與情》嘅記者會。喺呢度咧，同 Facebook Live 嘅朋友打聲招呼先。Hello， 有你最愛嘅大會司儀 Michelle 南哥。係啦，咁《法與情》呢一套劇咧，將會喺12月18號星期一嘅夜晚9點半隆重首播。而劇情咧就係講述由謝安琪阿 K 飾演嘅大律師 Angel 啦，面臨離婚嘅危機啊，而佢為咗爭奪自己個仔嘅撫養權呢，就決定接一單法律援助案。而接完呢一單案之後咧，佢發覺自己對法律嘅熱誠重新燃起咗，佢就決定咧重新調查自己多年前曾經敗訴嘅一單藥廠 case。期間呢，更加係遇上一單桃色嘅詐騙案，亦都重新發現咗藥廠案當中一啲新嘅線索，所以劇情咧係非常之緊湊同埋刺激嘅。咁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欣賞下劇集主題曲嘅 MV 先，爆片啦，唔該。還是或仍是盤問犯人為了公義，這是或無事來讓敵人沒計可施，憑着這德性成敗得失中拼命，從沒有合理懷疑，要讓世代重獲道理給亮知。庭內沒承讓，權力或權利也一樣。庭外立神像，蒙着目仍復見光亮，無望可得勝，頭上天清逐漸往下沉，沉下了又再上揚，世事變幻隨疾自我像制定每樣規則是法，讓世間遵守所有規矩成律，但有些隱蔽的立規，批見的血跡，就算用旋律仍沒法展述，自信可過到每日相擁是愛，處理好任何事情沒有傷害，但有些相處的立規，相同的記憶任韻律再轉變沒法好離開。唯獨是情字，貌似在人但欠本事，無奈是情事，誠事在誰沒理可以，無罪中釋放，然後不再喚起那世民，平步已踏上白雲，再沒氣力來面對緣分，制定每樣規則是法，讓世間遵守所有規矩成律，但有些隱蔽的立規，規見的血跡，就算用旋律仍沒法展述，自信可過到每日相擁是愛，處理好任何事情沒有傷害，但有些相處的立規，相同的記憶任韻律再轉變沒法可避開。銀白色假髮或可掩飾默契中不存在，前共化就未來，痛便對戰吧或斷，誰又願放開？制定每樣規則是法，讓世間遵守所有絕對規律，但有些隱蔽的那區，真相不破並沒法律裁定，如像變魔術。
勁好聽係咪？真係未見過咁多咁靚嘅大狀啊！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先邀請我哋劇集主要嘅演員出嚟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啊！有請謝安琪、余安安、關智斌、李心寧、岑嘉琪、林耀星同埋鄭融。哇，好好聽啊首歌！係啊，勁好聽啊，勁好聽啊！歡迎咁多位演員。Hello。係。不如咧，我哋由阿 K 開始先啦，即係唱得咁好聽。介紹下你嘅角色，同大家分享下先啦。好啊，咁咧我嘅角色咧就叫做郭恩琪大狀啦。咁就係一個比較衝動啦，但係好聰明，亦都好有正義感嘅一個律師嚟嘅。咁但係佢就即係一出道咧就遭遇滑鐵盧啦，就遇咗一個即係遇到一件嘅慘敗嘅事件啦。咁令到佢咧就決心咧要成為呢一個更強大嘅律師咁啦。咁佢就之後嘅劇情發展咧，咁就遇到好多事嘅咁但係就好慘咯。佢喺佢事業如日方中嘅時候咧，身邊嘅朋友啊開始誤解佢啦，佢嘅老公啦，陸俊光飾演嘅佢嘅老公咧，又開始質疑佢啦。咁就係個故事嘅開始就係由呢度啦。咁就係呢一位如日方中嘅律師咧，佢就喺事業同埋家庭啊感情上面咧都有好多嘅掙扎咁樣，咁就係啦，我就係郭恩琪大狀，大家好。俾啲掌聲。聽得出你嘅角色嗰個character 嘅發展好迂迴曲折啦。曲折係啊。係啊，到時我哋就睇下佢劇集入邊係點樣發展啦。安安姐咧，你嘅角色係點㗎 ？Hello， 大家好，我叫做石琪，石大狀。咁我喺呢一個法律界咧係一個風雲人物，因為佢有13場連勝不敗嘅紀錄，所以佢呢個人咧都非常之高傲嘅。咁但係佢亦都有一個好嘅眼光，因為當佢見到 Angel， 覺得佢好有潛質，所以收咗佢做徒弟。佢從來都唔收徒弟嘅。咁但係收咗佢之後呢，佢又覺得佢後來都平咗佢嘅紀錄，所以到後來呢，佢就要同佢打一場官司，分一下高下，所以好刺激嘅。我都知道咧，即係劇情當中有啲即係爭寵嘅，即係希望得到安安姐嘅青睞嘅一啲劇情啦，所以到時都要留意下呢個咁緊張嘅情節啦。咁 Kenny 咧，你就唔係律師嚟嘅，你嘅角色係啊，我係阿郭大狀嘅其中一個 case 嚟嘅，係。咁我喺個角色入邊就係叫做你笑咩？你開始未講你笑。係啊。我個角色咧就係叫做 Hugo。咁我咧喺入邊咧就係一個其實一個騙子嚟嘅。咁係一個愛情騙子，咁喺入邊咧就咧係有啲小聰明啦，咁成日諗住去偷呃拐騙咁樣樣啦，咁點知咧就反而咧令到自己咧就身陷一個險境入邊，去陷入一個更大嘅騙局入邊。咁好彩呢個時候咧，咁我眼光亦都不錯，咁就係揾到我生命中一個好重要嘅女士，咁就係。將你喺片中騙拯救出嚟啊嘛！係啦，其中一個咧就係阿大狀，係啦，咁佢就幫我打律師。咁另外咧就仲有阿葉璇，咁喺入邊咧就同我一齊，就係佢喺入邊亦都幫咗我好多嘢嘅咁樣。OK 我都知道你嘅角色係好多刺激嘅場面啦。頭先 MV 睇咗少少，我哋一陣間再傾啊。嘉琪咧，你嘅角色係點㗎？我角色叫 Benny 啦，咁我就係跟住 Angel 嘅一個師爺啦、學師啦。咁我係全套劇裏邊唯一一個對佢不離不棄嘅男人咯，係啊。咁究竟係點咧？就大家一定要快啲睇啦。係咪好大挑戰啊？做呢個不離不棄？唔會咁吸引。係就係做翻自己咁樣。另外我就同阿心靈飾演嘅Suki 就係算係一對歡喜冤家咯，係啊。然後劇情冇交代，但係我哋自己安排咗就係我同阿星應該就係一個係咪以前一齊讀書嘅讀 law 嘅同學？應該係啦，一齊分高下咯。係啦，係啦。係啦，即係一啲好嘅演員就自己會 develop 埋個故仔出嚟嘅。咁啊，問阿星啦，你嘅角色係點樣？我嘅角色就叫做 Johnny 啦，咁就係阿 Angel 老公阿 Manson 嗰間律師樓度執業嘅。咁我就個性格就好輕佻活潑嘅，咁就但係執行力就非常之高嘅。咁喺戲裏邊咧，我就真係要同阿嘉琪分高下去奪取阿心靈嘅心靈啦。係，我哋睇下點樣奪取心靈嘅心靈。我哋又問下心靈，你嘅角色又係點樣咧？即係喺呢一個即係三個關係中又係點樣嘅咧？
係我喺劇入邊咧嘅角色咧叫做 Suki， 咁係法律系第一名畢業嘅學生啦。咁一畢咗業咧就跟隨 Angel 工作嘅，非常之愛錫 Angel 啦，亦都好希望佢變得強大，咁又好擔心佢忘記初心，所以一路都選擇留喺 Angel 嘅身邊守護佢，就係 Angel 嘅 Angel 咯，係。係，哇，犀利 Angel 嘅 Angel， 但係同男方關係我哋暫時唔透露住。比較冷漠㗎，對愛情嗰方面 Suki 呢個角色。心入邊我哋都係因為劇情需要啫。係，OK，唔係自己 develop 嘅呢個故仔。都唔好想。咁我問下 Stephanie 啊，你咧就好似有啲好有火花嘅場面喎，你個角色係點啊？其實呢套劇有好多角色與角色之間都好有火花啦。咁我喺劇裡面嘅名字就叫 Purple， 就係一位事務律師，就係安安姐飾演嘅石大狀嘅一位近身嘅得力助手。咁頭先你講到話爭寵啦，咁當然就係即係我同阿 K 即係要喺安安姐面前即係好想爭寵，但係我係爭咗應該10幾年都爭唔贏，都係喺安安姐隔離嗰啲叫甘心情願地幫安安姐手，就覺得就算啦。不過就喺呢一套劇裏面，終於可以有個機會俾我真係可以睇住阿 K 點樣睇你死啊咁樣，因為要睇到因為會睇到安安姐同埋阿 K 會打一場好激烈嘅官司啦，咁所以好精彩嘅，充滿火藥味啊！聽得出嗱，咁今次呢套劇咧咁多位演員真係都有好多新嘅嘗試啦。不如問下阿 K 先，因為平時咧你俾大家印象咧好親切啦，你講嘢好溫柔啦，但係做大狀應該要好有氣勢，又要背好多一啲即係法律嘅 terms，啲對白好長。咁你今次係點樣準備呢個角色？係咪好大挑戰呢個反差？好多人都覺得要飾演律師咧，好似最難嘅咧係喺嗰啲法庭嘅場口啊，即係嗰啲好長嘅對白啊。我覺得嗰啲咧其實都係即係勤力啊，或者你做多啲功課咧都可以。但我覺得其實一個角色最難咧係即係一個角色有好多層次啊嘛。我哋個劇叫法與情啦，其實情感方面咧，即係一個律師佢工作以外，佢仲有好多人生其他嘅部分，即係例如即係一個女大狀。其實佢喺工作上都要平衡家庭與事業啊！即係我幾中意郭欣琪大狀呢個角色咧，其實都睇到好多即係職業女性其實都面對好多嘅困難、好多挑戰啊！咁同埋我覺得呢個角色有一個難度好高嘅就係咧，其實佢幾多缺點嘅。即係郭欣琪大狀咧，其實佢又好 mean 啦，即係佢好刻薄嘅。其實有時講嘢，佢又好串啦，但係其實佢個人又有啲嘢好混亂嘅。有啲嘢又好低能嘅，咁佢個角色其實係好豐富啦，有好多唔同嘅面向咯。咁我覺得即係一個本身佢劇本上寫得佢咁立體嘅一個角色咧，咁作為演員去即係要每一個方面都照顧到咧，其實係都幾大挑戰嘅呢樣嘢。所以都唔係一個好單一面向嘅角色，而係即係睇到阿 K 嘅唔同面向啦。將會咁講起做大律師要有氣勢，不如我哋問下安安姐，因為今次咧呢套劇你同好多後輩嘅演員去合作啦，喺相處嘅期間，我知道咧好似聽聞係話個個爭住跟你學戲啦，你同佢哋相處之間有冇啲新嘅體驗咧？客氣啫，咁咪做演員大家分享咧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咁呢一個劇你有好多年輕嘅演員啦，咁我好開心㗎，因為我喺佢哋從中咧，我都有好多得着㗎，因為佢哋嗰啲腦咧好快嘅轉得，咁所以佢哋有時諗啲點子咧，我都會咦？咁樣係喎，得嘅喎，咁樣行又得嘅喎。咁然後佢哋有時啲女演員又係佢哋有時啲動作咧，嗰個 gesture 又好對個角色又好有幫助嘅。咁所以我喺佢哋身上面都學到好多嘢，好開心。咁啊，跟住其次就係我哋會最女仔中意傾嗰啲啦嚇，護膚啊、健康啊，咁又有啲好新嘅知識啦。係，我啱啱聽到安安姐講一樣嘢好緊要，就係新演員佢哋嘅演繹入邊有啲細節，你都係覺得係比較新啦，而且亦都好幫到個角色嘅，即係都好用心去演啦。咁不如問下 Kenny 啦，嗱頭先咧，今日見到你好多 fans 到咗啦。Hello，你哋好。啱啱見到有一幕親熱戲，佢哋都忍唔住，哎呀尖叫啊咁
樣，都知道佢哋咧好期待你嘅演出。今次呢一套劇有啲我都期待，我哋都好期待㗎。其實我都好期待。我拍嘅時候冇我份㗎，我好想去現場睇啊！全部探班。我明明嗌咗清場，佢都仲留翻喺度。清場，但係全部扮晒係 PA 咁樣企喺隔離睇，即係企定喺度睇咯，我哋。哇，正！嗱，我又想問下，今次點解會即係洪叔叔揾你去拍呢套劇啦？有啲乜嘢打動到你，令你接呢一套劇咧？其實洪叔叔佢成日都俾啲好有突破性嘅角色我去演繹，所以我喺呢度要特別感謝洪叔叔。係多謝洪叔叔，係多謝洪叔叔，多謝洪叔叔。即係平時因為好多角色啲人都係揾我做一啲，即係例如我做一啲書生啊，或者乖乖仔啊，或者好有熱血青年啊咁樣。咁我好中意揾我咧，就做一啲好突破自己嘅角色。咁其實我覺得係一件，即係我覺得做演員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即係你可以做下其他唔同嘅人生。咁我覺得亦都突破自己，可以突破到幾多咧？咁所以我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幾大嘅挑戰。所以如果你話咩原因嚟拍嘅話，就係洪叔叔叫我嚟拍呢個，多謝你。咁我哋真係要多謝洪叔叔，我哋先睇到你嗰啲流晒口水咁樣可以睇嗰啲突破嘅場面啊！嗱，嘉琪今次咧，我知道即係監製邀請你咧，就係有一個特別任務嘅。你係呢個負責搞笑嘅嚟，今次搞笑擔當。有冇邊一場戲你即係拍到連自己拍嘅時候都忍唔住笑啊？冇喎，其實因為我都唔係好識搞笑啊。佢係我哋呢邊嘅顏值擔當嚟㗎。哦，係。係。即係我諗最主要都係 sell 樣咯。係啊，賣靚仔好明顯㗎啦，嘛。好明顯啦。搞笑就真係冇乜，反而你話深刻嘅場口咧就都有啲嘅，因為基本上凡係有 Kenny 嘅場口我都覺得好深刻。即係唔知點解咧，你一睇嗰個 mon 咧，即係我哋有時啲演員睇 playback 咧，你一望埋個 mon 度，哇！點解有一啲咁靚嘅人可以出現喺呢個世界嘅咧？即係你就會不自覺要求可唔可以睇一睇咯，睇成集 Kenny 得唔得啊？可唔可以？都唔緊要嘅，我覺得成套劇係咁重複睇就得㗎啦。OK，好笑啦呢個，會不斷我信你好分裂啦而家。OK。直情可能 Kenny 都冇話要睇 playback，但係突然間阿嘉琪出現咗爺爺度，我想睇多3次 playback。因為嗰件事係即係譬如 cut 咗機行過，咦？即係嗰個 mon， 哇咁靚仔，邊個嚟啊？即係咁樣不自覺地吸引住睇。係啊，企咗喺度睇啊！係咁，我哋星期一晚開始咧，都一齊抱住個電視攬住，姨母笑忍唔住。嗱，咁問下心靈咧，因為上次節目巡禮同你傾過偈啦，都知道你今次係第一次拍劇，咁第一次就要同咁多即係資深嘅前輩演員合作，係咪好緊張？同埋有冇邊場戲令你係好深刻嘅咧？緊張就一定有㗎啦。咁但係其實開心多過緊張咯，因為咧每一日咧都。即係我自己好似一嚿海綿咁啊！即係每日都吸好多前輩嘅俾嘅一啲分享嘅一啲演戲嘅一啲知識啊，咁係獲益良多。咁即係開心得滯都唔記得咗緊張係點樣緊張。咁但係我自己都係好步步為營咁去做好每一場戲咯。即係因為第一次啊嘛，即係好驚耽誤各位前輩嘅用心之作。因為其實每一場戲，我覺得喺法庭嘅每一場戲都係好深刻㗎。即係我坐喺度睇咧，都係好似睇緊一個表演咁。即係我自己都好壓力去投入咗個角色，我就係一個要喺嗰個方，即係正方爭取翻個公義翻嚟嘅嗰邊咁樣。係咁即係好希望即係監製導演會開第二集啦，咁我就可以順利咁升職，即係成為一個真正嘅律師。係嗱聽唔聽到監製？嗱咁拍完都唔使緊張啦，因為啱啱前輩亦都有讚你啦，即係你嘅演繹大家都好期待嘅。咁啊問下阿星啦，今次你係第一次做大律師呢一類型嘅即係法律角色啦，你做咗啲乜嘢去準備呢一個角色啊？好靚仔啊！都係試套西裝咯。OK， 即係試咗20套就 OK 埋位啦。同埋都大挑戰嘅，因為咧相信我哋每一個都係好大挑戰，就係控制自己嘅汗腺啊。哦，係啊，因為我哋嗰個法庭個景咧係真係因為好真實，好真實啊。因為真正嘅法庭咧係冇槍嘅。係。咁我哋為咗還原翻嗰個法庭嗰個形象，所以咧都係冇槍嘅。係。係。着住嗰套服係咪都好熱嘅咧？係咪好厚？都熱啊，同埋裏邊都個溫度都幾高。係。咁即係所以我哋每次一 cut 機休息嘅時候，都每一個都要揸住個風扇喺度降溫。同埋有一個挑戰都挑戰咗好多年，都挑戰失敗嘅，就係同岑嘉琪做戲。點解？因為佢美貌即係真係我每一次對住佢咧，每一次都忍唔到笑嘅。
即係每一場戲咧都梗有一個 take 或者係一個 shot 係忍唔到笑咯，係望到佢嘅樣，無論佢乜都唔做都好，我都會笑。但係佢話佢自己冇忍笑喎，佢唔使喎，即係隔離。咁你係天生笑料啫。冇。OK，即係我都話啦，係負責搞笑嘅嘉琪喺呢套劇入邊。嗱，我問下 Stephanie 咧，頭先講過咧，有一場戲咧，你就同阿 K 係即係打官司，火花十足啦。係。你自己心情點樣啊？演繹呢一場戲嘅時候？其實都少少緊張，因為我主要即係都係唱歌，係啊，平時唱歌比較多，同埋背對白呢樣嘢係比較少接觸啲啦。但係我覺得今次呢一個拍攝嘅班底係好開心，大家都好即係好和諧啦，唔緊張啦，有安安姐喺度，其實都我覺得某程度上令大家都安心同埋定咗好多嘅。係啊，我真係覺得係有師傅喺度咧，每一場我哋都。即係可能師傅嘅氣場穩定咗我哋啊，係啊，好安心啊我哋。直情係有安安姐嘅日子係早收工㗎，即係安安姐嗰部分，因為佢做得好啊，好多時都係一剔兩剔，通常都係一剔㗎咋，搞掂啦。我哋俾啲掌聲安安姐，不如係咯，應該都係大家嘅榮幸，可以同安安姐喺呢一套劇嗰度有呢個合作。多謝安安姐，多謝。所以安安姐亦都係變咗大家現實生活中嘅師傅啊，即係一個定心丸嚟嘅。咁多謝晒咁多位嘅分享啦。呢套劇入邊咁多律師啊，即係法律界人士，當然口才啊、組織能力要好好啦。咁所以呢，我哋今日同大家玩一個遊戲。呢個遊戲玩法好簡單，大會呢就會出一個辯論嘅題目啦。咁大家呢分成正反兩隊，咁各自呢為己方去提出一啲理據，每人呢有一次嘅發言機會嘅啫。咁勝負呢就由我哋評判石大狀安安姐呢為我哋去做評判嘅。係啦，咁不如我哋而家分咗組先啊！我哋呢正方嘅隊伍呢有 Kenny、阿星同埋鄭融，可以一齊 group 咗先。你係正方啊？你知㗎，正方你冇得揀㗎，就係咁公平㗎啦。呢邊啊，冇錯，係啦，可以同 Stephanie 企埋一齊先。安安姐咧可以過嚟我呢一邊做評判啊！好啊。咦，咁即係我哋自動分咗組位啦。反方咧就阿 K 啦、心靈同埋嘉琪啦。你哋事前真係唔知個題材係嘛？嗰個題目。唔知啊。好，而家俾你啦，即刻。今日嘅議題咧就係犀利啊！藝人嘅生活究竟需唔需要向公眾交代同埋公開啊？嗱，俾少少。借 Kenny 嗰啲公開咪得咯。我俾今日冇得揀，今日冇得揀㗎嘛。係啦，我哋係反方。要考你啦，不如係啦，要考你啦。今日要考你哋啦，就係先由正方嘅代表 Kenny、阿星同埋阿容咧。嗱，你哋嘅論點聽住咯。藝人私下嘅生活係應該要向公眾交代嘅。咁啊，你哋自己排一排啦。應該要交代。係啦。應唔應該啊？你哋正方啊！你問人做咩啫？佢哋都話唔應該喎。你係正方，你哋企嗰邊？正方好，我知道。你邊個講先？你講先。我講先啊。係啊。嗱，我覺得係真係應該嘅。咁因為咧，藝人咧交代咗自己嘅生活之後咧，即係可以避免咗好多。肯定啲，係肯定啲。避免咗好多肯定啲不必要嘅揣測同埋一啲閒言閒語啊。即係唔使俾人估嚟估去啊！咁咪唔使煩咯。咁唔使煩咁又點啊？咁藝人咪可以專心工作咯。哎呀，講得好好啊！好啊好啊，好嘢，好啊！安安姐覺得點啊？呢個理據講得好唔錯啊！呢個理據好啊，好唔錯啊！揞住咁啊！不錯。你咧？哎呦！哇！你有咩？突然間，我以為你先嘅。你隊友嚟。我覺得咧，我哋作為公眾人物啦，即係有好多歌迷或者粉絲去喜歡我哋。即係其實佢哋攞個真心嚟喜歡我哋㗎嘛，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應該係即係將我哋真實啲嘅一面即係活出嚟，即係大家攞個真誠去交流啊，所以我覺得係好應該係將我哋最真實嘅一啲私生活去即係同大家互動，咁俾大家即係知道你哋支持嘅藝人其實真係好值得你哋去愛護同埋支持。哇，好應該啊！我一聽完，我一聽完我。好好，係 agree with you。我本來我都反對，我而家都真係聽佢講之後，我真係係啊，我都服咗。你有啊你？嗱，我個理據咧就好簡單嘅啫，即係我就覺得咧，其實咧啲 fans 啊，啲觀眾咧就其實好中意睇一個即係好活生生、好真實感嘅一個人嘅一個演員嘅或者一個歌手，即係好似識唱歌嘅人有好多。點解我中意聽謝安琪唱歌啊？因為佢感情夠真啊！佢感情係真㗎，佢係活生生嘅人，佢有血有肉。
我中意聽佢唱歌，我中意聽埋佢嘅故事，睇埋佢背後嘅故事，睇佢同埋佢家庭咯，睇埋佢家庭，幾即係我聽每一首歌溫情，我就特別容易感動。你直情係身體力行添啦，你燒傷都俾晒大家知係啦，就係咁樣樣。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咧係應該要咁樣可以拉近同大家嘅距離咯，咁樣樣。哇！你犀利犀利，講得好啊！尊敬好尊敬啊！講得好，尊敬佢啊！咁樣講完，淨想即係住埋入阿 K 屋企啊，睇佢生活。咁你哋要公開你哋住邊啊？係咯係咯。講笑講笑講笑。我哋唔鼓勵私追㗎。攞你電話出嚟，我揾你傾偈。係嗱，咁多謝正方嘅發言啦。而家輪到反方嘅代表 K、心靈同埋嘉琪。嗱，你哋嘅理據就係，唔係你哋嘅論點咧，就係藝人私下生活係唔需要向公眾交代嘅。徒弟仔，我哋呢邊由高至矮啊！哦，即係高先。係高先。好啦，原本我都唔講㗎啦。我咧就覺得其實係唔應該嘅，因為咧，當你即係表露太多你哋嘅私生活啦，或者我哋自己嘅私隱啦，其實對我哋嘅即係心靈健康都唔係咁好啦。因為人咧係真係需要有一啲私隱㗎嘛，即係每個人都應該需要一啲私隱㗎嘛。咁啊，再者，因為我哋係做演員㗎嘛，我哋做表演者啦，即係不論唱歌、演員都好啦。咁我覺得你點都要應該將所有嘢，即係希望啊，我哋嘅 fans 或者觀眾咧 focus 翻喺我哋嘅作品嗰度，而唔係話嗰個人啊同阿邊個啊拍拖啊，嗰個人啊又去邊度食嘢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唔係咁好咯。你應該專注翻，喂，我哋最近拍咗套劇喎，《法與情》喎，係大家咪應該要喺屋企開電視睇啊！即係我覺得應該要 focus 翻喺作品嗰度咯。係《法與情》講得好啊，9點半就首播㗎啦，記住。好有道理，好有道理。係下一位咧，突然間好唔慣啊！嘉琪呢個認真冇咧，令到我好下一位隊友。佢都係律師團隊嘅一部分嚟嘅。係。好，輪到 Suki 啊。好，咁樣咧作為一個人啊，無論小朋友、成年人都應該有人權噶嘛，係咪？咁人權嘅作用係愛嚟保持人嘅身心健康。咁你話藝人咧係咪人呢？即係藝人啊嘛。咁如果藝人身心唔健康嘅時候咧，就唔能夠唱一啲好好聽嘅歌，好似阿 K 呢首主題曲咁樣樣。咁就會唱得唔開心，就唱得唔好聽。咁觀眾咧就欣賞唔到呢一首咁好嘅作品啊。咁所以咧，身心健康，如果咧你係愛錫你嘅藝人，支持你喜歡嘅藝人，希望佢唱多啲歌，做多啲作品俾你聽咧，係好應該俾佢一個 me time 去保障大家都有好作品睇嘅。哇！俾啲掌聲，好高層次嘅理據啊！係啊，好有力啊！佢呢一個反擊，心靈健康嘅。係啊，又淡定講得，我就好簡單嘅啫。我覺得咧，藝人都本身係一份工作嚟嘅啫嘛。咁大家都有自己嘅工作啦。咁你公司其實都有啲同事係會比較即係活潑啲啊，社交活躍啲啊，亦都有啲同事係比較即係中意私隱度高啲啊，唔係咁中意分享嘅。我覺得咧，呢啲應該係交由翻藝人本身，因應翻自己嘅性格。咁如果佢係中意去向大家分享多啲嘅，咁佢咪自己同大家分享多啲咯，即係唔應該規定藝人係一定要將自己嘅私隱公開。咁我覺得係呢一個選擇權應該係交翻俾藝人本身嘅。係哇，犀利啊！犀利，大律師啊，大律師啊！歎為公子嗱。要提一提大家先，啱啱呢一啲理據咧，即係遊戲設定嚟嘅啫，唔係完全代表本人嘅立場啊！即係要幫翻正方呢一邊講一講説話先。安安姐，我哋嘅評判，你覺得今次邊個贏呢？好，以我呢個評判嘅睇法咯，兩方咧嘅理據咧都好有論點嘅，咁啊，所以大家都有 point。雙贏啦！好嘢！而家咁樣都咁激烈啦，咁你大家可以想像下我哋呢個劇裡面嘅爭論點仲更加刺激，所以到時一定要記得收睇。耶！大家一齊期待星期一晚。唔該曬安安姐 ，thank you。係。嗱，嚟到呢度咧，記者會都嚟到尾聲啦。咁我哋不如咧邀請咁多位演員咧，俾傳媒朋友影張大合照先，好冇？好，咁啊，我哋咧就排好咧，我哋望一望正前方、正中間嘅位置先。係啦，我哋不如企貼少少，親密少少。係啦 ，OK， 望一望正前方。OK， 再望一望左手邊。OK，
好，仲有右手邊，再望一望正中間啊，補多幾張先。好 ，OK， 大家都影到啦，嗬！而家咧，我哋有請劇集監製伍健雄先生上台，同咁多位演員咧影張合照先。再一次多謝熊叔叔，俾我哋享受福利啊！好，我哋再望一望正前方先，正中間嘅位置。跟住望一望右手邊咧，今次右手邊，跟住仲有左手邊嘅 camera。OK， 大家都影到啦，嗬。好，唔該晒，亦都多謝今日咧嚟臨嘅演員啦、嘉賓同埋傳媒朋友，同埋咧睇緊 Facebook Live 嘅咁多位啊。最後咧，再一次提提大家 ，ViuTV 原創劇《法與情》咧將會喺12月18號星期一晚嘅9點半隆重首播，大家記得準時收睇啦。咁嚟緊呢，我哋會有補相同埋訪問嘅環節嘅。再一次多謝咁多位耐心嘅等候，下一次見啦 ，Thank you。所謂公義，何謂公義？如果你想爭取啲乜嘢公義嘅話，首先你要得到公平嘅審訊。如果我俾人無辜入罪嘅話，都只係證明法律係唔公義嘅咋。公義係邊個界定嘅？人講情，法講理。喺法律面前並唔係人人平等。咁法律要保障雙方嘅利益㗎嘛。一控一辯各有陳詞。你出賣我一路都唔知呢隻藥係有問題嘅。咁對我當事人有公平咩？我而家俾人冤枉啊！你叫我點樣冷靜啊？點會唔關你事？最大關係就係你。麻煩攞出真實嘅證據。我盤問犯人嘅時候，你係唔可以插嘴。你個良心去咗邊度？法與情，12月18號晚9點半。